講起母親節就梗係要諗去邊度食飯啦。我阿媽就中意食海鮮嘅，呢啲錢就唔慳得噶啦。咁究竟而家香港喺邊度食先平靚正呢？等我呢個喺西貢食咗20年海鮮嘅中女話你聽。我行勻晒成個西貢，紅記啊、全記、勝記咁，最後我哋全家人係揀咗全記嘅。其實全記同紅記嘅價錢都好接近，但係我哋最後發現全記嘅海鮮套餐先有瀨尿蝦食嘅，而且全記仲要係米芝蓮嚟嘅。我哋就揀咗個套餐278蚊一位，有5個海鮮可以揀。我哋就揀咗椒鹽鮑魚、椒鹽瀨尿蝦、粉絲蒸扇貝、薑蔥炒蟹，最重要嘅主角就梗係芝士伊麵焗龍蝦啦。要每位加40蚊先可以每人完整半邊龍蝦噶。呢隻係澳洲龍蝦，佢真係好大隻嘅，真心。佢仲要係啖肉啊！最後佢送咗個菜同埋個紅豆沙俾我哋，咁成餐就完咗啦。埋單4個人1272蚊，我哋母親節就食呢啲啦。你哋食咩呢？